咁多位觀眾好，翻嚟4月15號呢一次賽事嘅致勝達陣啦，咁都喺度更新翻呢個冠軍賽馬嘅最終嘅出賽名單啦。咁大家嘅焦點應該落喺呢個女王杯啦。得翻9隻馬跑嘅啫，主力馬應該都離不開浪漫勇士啦。另外就香港瓶嘅民主啦，今季嘅香港瓶民主就係呢隻同工之妙啦。另外就係上年喺日本杯僅輸俾格倫島嘅蒙面舞會啦，今次以128分嘅高分馬身份呢，嚟到挑戰浪漫勇士。終於嚟到呢個年紀呢，浪漫勇士都要遇到一啲呢，真係似啲樣嘅對手，都會係一場 good fight 嚟㗎啦。但係你話睇一啲外地嘅參考賠率啦，吉里卡啦都暫時都一面倒睇好浪漫勇士嘅，睇下到時排埋檔之後嗰個情況會係點樣啦。至於呢今次跑馬地賽事嘅推介方面，我揀咗兩隻咧，都係一啲排到內檔有一個預計有少少好形勢嘅馬啦。第一匹就4場4號嘅香港神駒啦，佢分都減得幾多啦。季初喺3班都知佢唔係好夠搭，咁降到落嚟4班咧，佢減得分多咧，自然都輸近。依家呢個分咧都係歷史新低嚟㗎啦。上一場啦548場次咧，佢就即係叫做賺咗快步速之下咧，都走得唔錯。話就話都叫慳咗啲腳程前面又即係斷得快個步速，因為頭兩段50秒半到嘅，翻到嚟咧就唔即係個步速收慢之下咧，佢都叫喺個沿住個內欄慢慢捐翻上嚟啦。佢跟住爆得美麗嗰條跑線上咧，佢即係不嬲都唔係咁中意喺埋邊捐㗎啦，佢不嬲都係中意喺出面冚人多啲嘅。但係你話又喺呢啲跑線度見到香港神駒有咁嘅走勢咧，應該個狀態都翻嚟8899㗎啦。賽前就深集成俾佢唞翻3個禮拜，跳翻4課咧，埋尾仲開課快少少時間嘅3段，睇隻馬就不嬲都係鋼條啲細粒啲㗎啦，但係馬身就冇見瘦 OK 㗎啦，而且呢啲 footwork 嗰啲落腳都好輕啦，都係一隻已經個狀態嚟到季即係呢個季中後段啦都算唔錯嘅馬嚟㗎啦。執個3檔比起上次潘頓跑咧，執個12檔咧，應該會好處理好多嘅。早段又會有君智勝啦，進城區夢照法會走啦，一支戰用黃寶妮可能都會即係排個8檔都會踩埋一份嘅喎，可能都會有啲步速啦。睇下香港神駒會唔會早段真係太落後啦？我就係驚佢呢樣嘢啫。但係你話早段唔係話真係落後個主馬群太多嘅，我覺得佢已經有機會嘅。始終1800米咧，係佢喺香港跑咁耐咧，唯一一個贏過馬嘅路程，我都投予佢信任一票啦。最緊要都應該會有少少賠率嘅，嗌到啦，啱啱禮拜日亦都幾醒神希望佢都可以繼續承接住禮拜日咁好嘅表現，可以咧攞翻一啲咧即係攞翻少少成績啦另外一 part 啦就7場3號8000好運啦，都係即係小弟呢件所以都情有獨鍾啦以往8000師啦，呢隻8000好運咧喺沙田就一出即勝啦，之後有少少隔啦，佢可能仲未係喺一個最穩定嘅時間，不過長遠講能力，我諗佢喺4班都應該真係過客嚟嘅啫，即係都係準備升班嗰啲馬嚟㗎啦。上一次就無疑有啲失望嘅，都有少少 well beaten 嘅，叫做臨尾追翻2步咁解啦。前一場500又話約早諸如此類，不如我俾少少藉口佢啦。因為頭段真係有啲要同人鬥走就係嗰隻非凡時刻啦，就一路喺個10檔度佢兩隻一齊喺出面檔位起步咧，非凡時刻就一路都壓住8000好運嘅。但係你話翻到嚟最後直路嗰個走勢咧，呢隻8000好運咧都幾灌注嘅，即係一來頭段又有啲快彎位慢之下咧。佢喺佢前面咧都叫做有少少全面優勢啦，但係好快就俾宜昌光輝過咗啦。但係你話嗰啲龍之邦後邊嗰啲烈焰光芒豪邁先登一步都埋唔到佢身嘅，其實佢都有少少個叫做因為俾非凡時一頂到行一行咧，佢翻嚟嗰2步先爭啲咯。少少藉口啦但係就。即係當然都即係你話一出即勝之後咧係有少少失望嘅，唔能夠好快咁樣上到下一個班上到3班咁樣。但係你話睇佢喺4班孭重磅嘅表現咧，都仲係幾唔錯嘅。
咁啊，今次賽前阿賽就俾佢唞翻足少少啦。上一次就隔14日跑啦，咁啊今次隔夠3個禮拜啦，咁啊翻重化啦。咁啊喺香港做最後試跑，啱啱禮拜一朝嗰課最後試跑咧，佢埋尾一換到腳咧，隻馬好快腳啊，同埋即係嗰啲步頻好急密啊。我覺得隻馬有啲進步喺個神課入邊。咁啊同課係谷草梗係 OK 啦 ，Shame 受窩咁啊有嗰啲包裝大獎啊，年少多好啊，天天同樂啊，都係即係贏開化活谷嘅馬啦，或者贏過化活谷嘅馬啦。咁啊執到個靚檔喎，有個二檔，咁啊埋邊一檔初紅七色，我唔知會唔會艾少禮即係或者潘頓頂到佢行一行啦，睇下艾少禮點樣處理呢個二檔啦。如果出面冇乜快馬，我寧願佢自己走晒添。咁啊本身都喺沙田有啲能力噶嘛，可以喺長直路頂到最尾。咁我覺得都算即係應該用個速度嚟擺喺前面走咧，會有啲着數嘅。咁啊即係亦都會令到呢一隻初次過嚟跑馬地嘅馬咧，會好走啲咯。應該咧可以有機會喺度咧，即係憑住少少質素咧，恰到呢一紮對手啊！咁啊，所以我都揀呢一隻嘅8000奧運啦。好，咁就講到嚟呢度，重複翻心水先。揀咗4場4號香港神區，7場3號8000奧運。多謝大家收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講晒9場嘅賽事，咁我哋陣間再見，拜拜。